Hello， 大家好，我而家又玩呢個Stay at Worst Hotel Ever Known to Midland， 即係一個最告閉嘅hotel 咯。我今日就出完呢段片就應該唔出，因為我今日打機打好耐啊。我翻屋企溫習做下功課，今日請咗假啊嘛，因為今日有嘢要去醫院復診。即係總之見醫生咁樣，即係唔係總之見醫生咁，所以就今日我都要做功課，咁所以我就遊玩咗先，咁就所以今日呢條係最後一條片啊！喂，你咩企喺嗰度啊？呢個人兄黐線黐筋，喂，你入嚟啦好冇啫？你企喺度做乜嘢啊？你咪玩空中飛人啊？你喺度做乜嘢啊？我同你講。我問你喺度做咩 ？Hello， 妖！喂！呢度係 Oh my god！Oh my god！ 喂！邊個夠膽射我打你？你俾我入去啦！我同你冇仇㗎嚇！你俾我入就俾我入啊！佢唔開啟嘅呢度。喂！你開啦！喂，點解咁樣㗎？我唔會登入㗎。我就揀間靚房入去先。邊間幾靚啊？幾靚喎！喂，咁黑嘅。喂！睇下先。OK 嘅。狀況冇乜嘢，就係幫我睇下。我自己覺得幾好啊！幾好啊！呢間房，希望個廁所唔會有問題啦。睇下先，點解綠色㗎個廁所？有冇屙屎啊嘛？好怪啊！呢間房道門有啲咩裏邊啊？點解會有燈喺度㗎？睇下，有燈閃㗎，咦？佢都冇想像中咁怪。哇！過得咁快嘅時間，游泳池應該冇乜嘢啊。佢根本呢個就唔係游泳池。邊度係 Worst Hotel 啊？我睇埋最後一間房。What is this？ 好怪！What are you doing? Let me out！ 做咩俾我出去啦？咦？嘿！出唔到去，而家正在出唔到去，唔知點出去。我想開門啫。我想玩啲比較 Halloween 啲嘅遊戲。你俾我唔玩呢個遊戲啦！呢段片完啦，好奇怪啊喂！